喺一個清新美麗嘅海岸，大家會做啲咩？有人散步，有人跑步，有人踩單車，有人追逐玩樂，有人影相睇日落。呢啲就係生活。而家咧就好好多啦，冇以前嗰種咁大嘅味。睇下海，望下天啊，吹住啲海風，你好舒服，個人好精神㗎。我每朝早都會經過呢一度嘅，嗰個臭味咧，覺得好明顯係改善咗嘅。荃灣咧呢個地方咧已經係超過60年啦。當時呢度全部都係海嚟嘅，啲漁民咧喺度打魚嘅。佢個海旁咧就係而家楊屋道啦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哥哥帶我嚟到呢度買魚咧，見到好長嘅海旁啊，就擺滿晒一盤盤魚，好壯觀嘅。60、70年代嘅時候咧，荃灣係好多工廠啦，特別是染廠會製造好多污水啊，直接流入咗海裏邊嘅。而家嘅青山公路，即係愉景新城嗰度呢，就有一個好大嘅一條大涌啊！啲水呢係七彩嘅。呢度海旁嘅臭，亦都係基於以前呢工廠有好多嘅污水呢流咗入嚟呢，沉積咗海底嘅。啲媽媽放學嗰陣帶住小朋友翻屋企，上喺海旁散步，都會話呢點解啲臭味咁犀利嘅？長者又同我哋講，佢哋可能朝頭早去做晨運嗰陣時，海旁嘅臭味呢都好困擾佢哋。當年呢喺區議會嘅時候呢，陳恒鑌啦，同埋我哋一班議員呢，好極力提出要找尋嗰個臭嘅原因啦，點樣去解決臭味啦咁樣。 60幾年嘅渠係有好多唔同嘅問題，要去根治佢咧，喺背後都係好多人花咗好多年嘅心血，係一齊去努力嘅成果。設咗2200幾個渠幹，然後揾到有110幾個地方咧係有污水流出嚟嘅。我哋咧喺度做咗一個嘅監測，一個硫化氫嗰個濃度咧由36個 ppb 下降到咧破紀錄嘅3個 ppb， 嘅臭味真係有明顯嘅改善。工作會繼續做，我哋會利用科技，希望呢個臭味係可以更加進一步嘅改善。各個處方一齊其實努力去做咗好多工作，希望今日呢一個嘅成果俾大家睇得到，海濱嘅臭味咧改善咗好多，係成功令到咧臭味嘅問題大大咧減少咗95%，有到明顯嘅改善，都好安慰嘅。20幾年嘅努力，今天見到成果。若果呢個海灣咧船隻咧移去另外一個地方，清空咗個海灣咧，就可以搞一啲不同嘅水上活動，令更多嘅市民咧受惠。荃灣海旁多年嚟嘅臭味終於迎來清新，呢個係一場漫長嘅蛻變，凝聚咗政府、社區人士同埋市民嘅努力，希望荃灣海旁更加美麗、更加宜居。